Hello，大家好，我係港在班居 Hugo。今日咧嚟到咗我哋珠海斗門呢一度，介紹翻一個筍盤俾大家嘅。咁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時代水岸啦。咁之前有睇過我哋頻道嘅粉絲朋友仔咧，就知道之前 Hugo 咧係有介紹過佢時代水岸1期嘅二手單位啦，同埋佢3期嘅一啲清貨單位嘅。咁而家咧開發商呢一邊咧2期都進行清貨噶啦，單價僅需要6488蚊就可以喺度買低一套146平方嘅大3房啊！咁總價咧講緊都係90零萬嘅啫，首期15萬左右，月供2000零蚊3000蚊就可以買低噶啦。咁所以咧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咁咧俾大家睇一睇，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黃楊河嘅一個河邊啦。咁平時咧喺時代水岸呢度食飽飯落樓咧，喺度跑下步做下運動咧，踩下單車咧，都係非常之寫意噶。咁時代水岸呢一度咧，其實配套咧已經係十分之成熟噶啦。咁喺度揸車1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萬達廣場啦、招商花園城啦，甚至係呢一個嘉禾城嘅。咁喺度揸車30分鐘內嘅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關口噶啦。咁而家咧帶住大家一齊入去睇一睇呢一個小區環境先。我哋而家入到小區裏頭啦，咁之前咧，其實 Hugo 咧都有嚟過時代水岸呢一邊介紹過佢1期嘅單位啦，甚至係3期嘅單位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翻時代水岸2期嘅單位啦。因為現階段嘅話，佢進行清貨嘅一個情況咧，價錢咧係十分之吸引㗎嚇，單價6488蚊1平方。就可以喺度買咗一個全新樓未住過嘅一套單位啦。咁其實如果有了解過時代水岸呢一度周邊嘅二手樓情況嘅話，各位粉絲朋友應該都知道6000零蚊呢一個單價，連個二手樓都買唔到嘅。咁所以個人覺得個性價比咧係十分之高啦。咁今日咧借住呢一個鏡頭咧，同大家一齊去睇一睇啦。咁轉個鏡頭過嚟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小區周邊嘅一個環境情況啦。其實入住率咧都非常之高嘅，咁咧而且整個小區嘅話交付至今咧已經有5年嘅一個時間啦。咁佢個一個日常維護咧都做得相當 OK 噶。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一棟咧就係呢一棟樓嗱，就係呢一棟啦。咁而家事不宜遲，同大家一齊上去睇一睇呢個示範單位先。OK， 咁我哋而家咧已經上咗嚟單位呢一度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呢一套單位佢個佈局咧，佢每一層咧係嶺梯4伙嘅。咁我轉個鏡頭俾大家睇一睇。咁佢電梯嘅位咧係分呢一邊啦，同埋另外呢一邊嘅。咁今日要同大家睇嘅咧，呢一個係一層入邊最大嘅一個面積單位，係146個平方啦。咁一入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單位啦。咁呢一邊咧可以睇到我哋嘅一個客飯廳啦。咁而最關鍵嘅就係同大家出去睇翻下呢一個露台嘅情況。咁露台呢邊咧望出去個景觀咧係算係比較開揚嘅。咁雖然係望住對面有啲樓啦，但係都係會睇到少少呢一個黃楊河嘅一個河景啦。咁其實呢個距離咧，個人感覺咧就還 OK 嘅。咁喺度建議咧都唔建議話買太高啦。咁因為而家我哋身處咧係13樓啦。咁望出去嘅一個距離感咧就還可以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再睇下新企嘅呢一個位置係我哋一個露台啦。咁露台呢一邊咧，佢原先咧呢一邊咧交樓俾你嘅時候咧係唔會做好晒呢一個間開多一間呢一個多功能房，即係攞嚟做健身房啊、麻將房啊咁樣嘅。咁佢就放咗一啲健身器材喺度。咁原先交樓咧，佢呢一片咧全部都係露台嚟㗎。咁所以呢個露台非常之大啊。咁佢間咗一間房之餘咧，呢一邊咧仲可以放到個洗衣機啦，同埋一啲晾衫嘅位置俾到你。咁然之後呢一邊咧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咁客廳呢一邊啦，都非常之大氣㗎啦。咁基本上大平層先會有呢一啲客廳嘅感覺啊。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嘅。咁然之後我哋飯廳呢一邊啦。飯廳咧，佢臨時係放咗一個4人台喺度啦。咁其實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其實可以做到6到8人台都係冇問題嘅。咁再入翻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
咁廚房咧係一個 L 型嘅一個佈局啦。咁然之後外帶咧呢一邊咧仲會有翻個細露台喺度俾到你嘅。咁如果日後咧你出邊個大露台都可以做到封窗之後咧，呢一個露台就可以攞嚟晾下衫啊，擺下洗衣機啊咁樣。咁廚房個空間都 OK 嘅，咁放到呢一個雙門冰箱位啦。咁其實總體嚟講都唔錯嘅。咁而家我哋又去睇下呢一個房間嘅情況。咁房間呢一邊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第一個客房啦。佢每一個房間嘅一個空間咧，非常之舒服㗎。咁佢擺咗堂帽衣櫃咧，其實喺呢一個位咧係做衣櫃係完全冇問題㗎。咁做到頂咁完全冇問題嘅。咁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淋浴間啦。咁乾濕分離啦、馬桶啦，包括呢啲鏡面收納櫃咧，全部都做好晒俾到你㗎啦。咁然之後呢一邊咧係我哋第二個客房，所以佢每一個客房咧都非常之大㗎。有冇留意到？其實佢係冇話好似其他嗰啲板房咁樣啦，佢係利用咗一個叫做飄窗位俾到你去做一張床嘅，咁係完全可以放到一張B5床，仲有咁闊嘅一個空間可以做衣櫃啦，或者係書台都係冇問題嘅。咁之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一邊咧帶埋我哋主人房專屬嘅衞生間啦。咁同樣乾濕分離啦、馬桶啦，全部都做好晒俾到你噶啦。咁主人房入邊嘅空間咧都非常之闊落嘅。咁基本上你擺多張2米床咧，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之餘咧，仲呢一邊咧仲可以做翻啲衣櫃嘅。咁呢一套單位咧就係146個平方，係3房2衛嘅。咁露台有大啦，有雙露台喺呢一邊啦。咁然之後佢現階段咧，佢個單價咧係6488蚊1平方就可以攞低㗎啦。咁高翻少少嘅樓壇咧，相應會高少少嘅。大概佢而家對外嘅一個價錢咧，就係6500蚊到7000蚊呢一個範圍，即係大概係100萬左右咧，就可以基本上可以揀到好多樓層㗎啦。咁現時咧，佢清貨階段咧，貨就唔多嘅。咁如果有興趣嘅粉絲朋友仔咧，WhatsApp 翻 Hugo 呢一邊，咁 Hugo 咧帶你過嚟現場呢一度，跟住去睇一睇呢一套單位係咪合適你啦。咁今期嘅節目分享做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